哇！上唔到阿芝神社喎，咁凍。去神社真係太凍喎！呢件事。我要神仙啲相啊！係咪好嘆啊？朝頭早飲杯咖啡，呢個景就成10億添喎，望翻轉頭。你係咪啊？係啊，望翻轉頭係10億，但呢度1億個景添，望翻係咪好正啊？你今日咩？係啦，阿仔跟住啲媽媽。鴨仔咁佢就喺度望海裝，唔識流水啦已經。開啦！今日2025年2月6號朝頭早10點幾，去呢一間度食早餐。呢度咯，呢度，呢度，右邊，右邊。而家繼續行啦。姨丈你頂住咗 BB 車啊？係啊，我哋㗎，我哋㗎，唔使撳走佢㗎。不過佢完成任務自己會走㗎，拜拜，唔該晒。睇阿爸覺得佢幾有趣。大佬人哋過唔到去啊，你頂住咗，人哋出唔到去啦。你睇下幾困難出得隻貓貓。係啊，我想揀呢個啊！我頭先都想揀呢個，好靚呢間 shop 幾得意。啊，邊個叫你過嚟入油去問遊客？阿希而家要幫手啦，油。依然試杯。我呢個紙幣，我好嘥錢。臭雞蛋味啊！咩味話？臭雞蛋啊！臭雞蛋味啊！你聽到嗒一聲啊？停咗喂，有啲呢度先俾錢㗎。呢度找錢。scan scan。係啦。搞掂搞掂。好凍啊嘛！瀨戶大橋嘅展望台。直接走住。呢度啊嘛，瀨戶大橋展望。我呢度住喺嗰邊。嗰個山嘅山頂，哇！大風。我哋去到涌富美公村啊！係啊，呢個同 Kobe 姐。呢隻狗大過你好多喎。差唔多啊，但係好凍啊！我見到 Kobe 仔好凍。係吹風好凍啊！你睇佢。拉絲啊真係，想有冇拉到絲啊？拉唔到絲嘅細路喎。拉唔拉到絲先啊？拉到少少絲啊！哇！細佬你睇人哋啲摺紙技術幾高，摺咗個公主出嚟啊！同你爭喎公主，公主佢同你爭啊公主！貓貓田咁樣。咁兩個揀得特同埋揀得最耐㗎啦。哦，你見唔見啊？你過嚟。彩虹橋呢條，阿妹一齊啊嘛？一齊啊！企埋。咩晚婆橋啊？中橋啊嘛？咩晚婆橋唔係呢啲地入嗰啲麻婆橋啊！唔該。喺邊度啊？Lily 同佢講嘢啊，你睇下。
中意啊！頭先好驚啊，而家好中意啊！得唔得睇影？肥手，肥手。子龍而家係咪唔中意角落生物㗎？係啊，照望下啫。照望下。啲嘢惡，好惡佢嘅樣。好啦，我哋走啦，拜拜啊！拜拜，係啦，拜拜。你去邊啊？佢話踩單車咁開心啊！雖然依然唔喺我哋唔會踩單車嘅，有時真係有叔叔真係踩單車。你一講單車，單車就到啦，係嘛？係咯，踩單車一件太係危險嘅一件事啦。應該隻狗喺出邊嘅。係假㗎嘛？咁你哋 cat cafe 啦呢度。我唔係好知啊。佢係整緊個 cake 咯，你俾錢入去就整 cake 㗎啦。得啦，行啦入去啦。好先紅嘅，你喺咪度？好重喺度。好咩門啊？好咩面咯？我哋係自己揀。包場我哋。中意坐邊就坐邊。一心方白色，就攞啲蛋嘅。咁樣啊？咁樣最好食啊？請問呢位最細嘅好唔好食啊？好味，好味。點解嗌錯咗啊？以為都好味，係都好味，唔係好好味，都好味。呢啲飲餃子嘅。永遠阿爸阿媽都係最滋味，好唔好食啊？OK 啊嘛都，好味。飲餃子薯餅。我今日睇個燈籠嚟啦。啲豆爹哋好中意食噶，叫爹哋買一個。我就係想嚟呢間鋪頭買布甸啊！你幫我揀啦。邊你揀？我買咗呢個，跟住咧呢個有一個呢隻味嘅日斜急升，呢隻唔知咩藍莓好似。我咧就買咗呢個 mood wing 俾我哋，好似係話會 change colour。哦，即係話咧，即係話你大個時咧，跟住如果你即係譬如開心咧，佢就會變咗呢啲 colour。係啊，繼續行啦，唔好走啦。好凍啊！個個都好凍啊！真係好凍。個個都好凍啊！我哋離開倉庫去第二個景點啦。好啊。嚇因為全部都係啲貴鋪口嚟嘅。嚇，跟住講咩啊？可以話我錢唔多啊。哦，OK，咁如果好見到啲 Nike 咁買唔買好咧嚇？我唔中意嗯。 Nike， 大家都係只有一個目的，就係 Nike。我哋先。去到嗰個線啦。去到日本咁遠，最想玩咩啊？公園就要玩呢個啦！快啲去啦，衝過去！買呢個？你咁買呢個，買呢個，買呢個，你買呢個，買呢個。邊個啊？呢個。好啊，呢個幾錢啊1250有炒流蛋，no no no no， 你先，no no，你先。左邊係高松，右邊係松山係嘛？紅咩詞啊？
度搭黑車。到子路啊，子路，呢個牙齒好得意。哦，係喎。得，你記得。咦，咁得意嘅，咁樣嘅。誒，好得意喎呢個。搞掂。咁新穎嘅呢個。等兜添。兜上嚟，如果俾人攞位咗5點半，食粒粒好唔好食咁先？媽咪剩翻5分鐘嘅，好緊張啊！而家最後衝刺啊嗱，揀唔切啦，食唔晒啲嘢啊！唔係一個粒粒，2個粒啊，好正啊！好正。啊，乖仔。婆婆有冇牙食啊？佢話佢唔自私食啊，婆婆。婆婆粒都隻牙添。你嘅婆婆嚟嘅。打我！哇！你睇下細佬動筷子跌啊，細佬。好喊咗咁多，都幾識啊！次次同婆婆去帶你啲飛髮鋪咧，咁啊一洗頭，任何一間就叫咩？冇頭髮你唔洗得頭啊！冇頭髮頭都唔洗。哎呀！咁你公公話係咪冇唔洗得頭先？係咪唔做我生意先？公公即刻黑佢面。壽司郎。好味嘅壽司係嘛？好味啲。好味啲喎呢間。係好味啲，好味啲。但係冇阿媽個食。咧係呢啲咯。聽晚嚟啲唔食。好啊，收幾點？都係咁上下㗎。喺度啊？已經喺度啦，冇咗啦。喺度啊！唔係喎。呢度啊！咁我應該喺隔離嘅喎，我叮當。雪糕15蚊啫喎。係21.3分3門嘅，哇好凍！我哋而家係21點29分，之後就鎖門㗎啦，就唔會再開㗎啦。再翻1分鐘就閂門啦呢度。哦，3分鐘閂門啦。係。我哋走啦。第一架車，唔係啊，會咁啊。第一架車呀。啲小朋友而家過緊橋啦，哇，好似好危險咁喎。阿妹一枝獨秀咁樣行咗出去，跟住到細佬，繼而到哥哥，跟住到姨媽。